喂，呢度上到去喎。今日咧就帶大家行下港島區嘅一條小路啊，叫柏寧路啊。柏寧路唔通係？呢條路引起我注意嘅咧，係因為我喺 Google Map 嗰度見到咧，柏寧路就係一條轉入去啲住宅入邊咧，而係有一個掘頭巷㗎。咁柏寧路嘅側跟咧已經有一條直線嘅行人路，由堅尼地道行上麥當勞道啦。但係佢係一條長命嘅樓梯嚟嘅，所以你話係咪易行啲呢？我係有啲保留啦。咁今日就探索一啲奇怪啲嘅路線啦。咁喺柏寧路嘅掘頭個巷嗰度呢，我見佢相當之接近呢個麥當勞道喎。咁我就相當之好奇呢個掘頭巷呢係咪可以人行到上去麥當勞道啊？所以今日呢條片呢，就同大家實測一下呢個柏寧路是否行到上麥當勞道啦。好啦，事不宜遲，我哋出發啦！而家又行咗入柏寧路啦。呢度呢，原本係有條行人嘅樓梯可以直線上去嘅，但係我就想試下柏寧路嘅盡頭究竟係通唔通上邊麥當勞道嘅呢？南園大廈，哦，咦？似乎係唔通嘅喎。呢度係咪麥當勞道啊？係喎，到咗喎，勁好！即係話咧，柏寧道咧，柏寧路定柏寧道啊？睇下先，有趣有趣。柏寧路咧轉入嚟。人行咧係可以行樓梯上嚟麥當勞道嘅。好啦，今日實測咧就解開咗呢個謎團啦。柏寧路咧原來真係可以經一條住宅裡面嘅樓梯咧係可以上到去堅尼地道噶。而我相信呢條喺住宅裡面嘅樓梯咧嘅通道咧都係一個公眾可以用嘅通道嚟嘅。唔知係咪又牽涉嗰啲叫做通道權啊？好啦，今日嘅實測咧就嚟到呢度啦，下一次再同大家玩，拜拜。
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記得分享、讚好、訂閱、留言啦，拜拜。MG